大家好啦，咁就喺面前咧就見到盒咧寫住 In 嘅 WiFi 6嘅一個盒啦。咁呢個就係我 Depot Wireless 嘅 M2230嘅 kit 嚟嘅。咁就咧我就應該8月喺亞馬遜買嘅。咁前面就係咁啦。咁就後邊咧就會有個叫description 啦，咁就係裏邊張卡 AS28嚟嘅，有兩條 CAN 線啦，咁有個咁嘅架啦，仲有個 low profile 嘅 mount 啦，係，咁我就攞翻把戒刀先，成日都唔記得攞定把戒刀出嚟，哇！快開箱！好，開呢邊。好，開。好，大家見到裏邊有個膠盒啦。耶！好。好，咁就冇嘢。咁就有個 regulation CK 街啦，咁通常都唔睇嘅，咁大份咧，係啊，哦，跟住有份 installation guide 就話俾你聽點樣安裝啦，哦，都係咁，咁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就話俾你聽點樣認到佢啦。好，咁我開呢個盒。好，咁就佢已經同你咧，好好咁咧。呢度呢個位已經插好咗㗎啦，然後呢邊就啤好咗啦。咁就然之後最主要係將依家呢兩條 CAN 線啦，就咁收翻落去呢個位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所以冇咩特別啦，呢個就係low profile個蓋啦，咁大家就會好好奇會點拆啦。咁就呢個位就應該扭死嘅嘢。咁我揾下把尖嘴鉗先。喺度。佢應該最主要咧，就係揾呢啲鉗啦，係啦，見到都扭咗鬆噶啦。呢度一路扭出嚟咧，就會鬆噶啦。咁咧，咁就可以換另外嗰塊咯。好，快隻扭咁緊。好，咁咧，咁呢邊咧插落底板度咧，都要收翻螺絲啦。咁就應該裝到落嗰個機箱度噶啦，呢邊嘅。咁就冇啦，冇乜特別。咁就我今日介紹到呢度先啦。如果鍾意我條片就俾 like 啦。如果有咩意見就留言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